一日做生意都係冇客噶啦，唔通要每一日翻嚟第一日就喺門口等我咩？成日怨同呻嘅人，其實佢個成功價值觀係有問題嘅。經常去講呢個唔啱，嗰個唔着怨天怨地嘅嘅，其實係咩啊？佢將個成敗因素擺壞期，而再將個焦點擺喺失落啊、失敗啊、唔開心啊、感覺上嘅嘢咯，一個自我保護機制嚟㗎。我越呻即係其實亦都想去帶出一個信息㗎。我而家唔好唔話有成就嘅人，佢嘅焦點咧係擺喺機會、可能性、方法，佢嘅能量重心喺自身，我可以做啲乜嘢？It's about me， 我究竟我可以做啲乜嘢？我做啲咩選擇？就好少將個重心擺喺人哋度嘅，而不單止佢直情將自己嘅重心擺喺咩啊？我跟住落嚟，我試下呢一樣嘢，我跟住我嚟學呢一樣嘢，我跟住下一步做呢件事。呢啲咧就係成功嘅價值觀，呢個本身就係個成敗之間啦。